又到咗我哋坐好博士啲程車，我係 Clara 方嘉慧，咁仲有我哋嘅俊男 Andy Kwong Sir，仲有咧我哋嘅阿 Kina 校長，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兩預位拍祝大家檔好，中秋節快樂，預祝大家。嗯食多啲月嗯，餅。OK，月餅唔可以帶去台灣噶，唔可以帶入哦，台灣噶。係啊，跟住好多時中秋節咧就諗住帶月餅咧，咪唔得，因為蛋黃唔得，豬油唔得，就係咁啦。哦，係啊，所以我冇月餅食啊。咁又長咁我希望知識啦，又長知係啦，識啦。咁啊係啦，咁我哋希望我哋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繼續食多啲月餅啦。咁可以亦都可以嚟下台灣食呢個文蛋咯，即係嗰啲沙田柚啦，呢個係我哋嘅特色啦。嗯，好啦，咁啊又有個好消息，咁咧就係我啱啱咧就去咗呢個賑災啦。賑完災之後咧，真係 exactly 賑完災之後就要上火車啦，就坐嗯，呢程火車嗰陣時咧就收到個 email 啦，就係話收到你我嗰個收穫翻嚟啦，係啦，我個 賑災完。proposal。我個 proposal 等咗2個月啦，exactly 2個月，29號咯，我29號 submit 就哦，咁呢個就啱，因為九月琴日廿九號，嘅時候就啱啱一個月啦。係啦，咁啱2個月，嗯，係2個月。7月29 submit，跟住8月29、9月29，啱啱2個月，咁啊 submit 咗，唔係咁啊就 approve 咗啦。咁咧就係，但係個題目咧好得意嘅喎，佢有少少改啦啲 wordings 咁樣。咁我咧就好似阿 Kina 一樣啦，咁就可能係即係 email 翻俾佢哋，咁但係就暫時未收到 feedback 咯。阿 Kina 嗯。你點啊？你而家？我而家都係繼續努力緊，因為咧將我嗰幾千字再咁樣加落去，就反反复覆嘅。不過咧好處就因為相對我嘅題目咧就比較容易啲啦，咁所以咧 Doctor 冇點話要將我個題目改嘅，係啦。不過咧就都預咗喺過程當中咧，會將我哋平時寫文章，我哋用一啲好簡單嘅字啦，或者係一啲平時自己寫開，佢會將佢咧成為一個咧好專業嘅博士論文嘅一啲嘅專業用詞啦，我諗佢就會幫我哋轉化。咁啊，正如阿卡華你嗰個題目啦，咁佢可能再幫你修飾下嘅。咁但係咧，應該高夫成個 structure 咧，同你本身自己嘅諗法咧係有啲類似嘅，係啦，係，即係好似我本來係用可能係investigate，佢咧就改咗咧就叫做 evaluate，係啦，即係佢用一啲嗯，專業啲嘅名詞，咁係啦，去取代咗嘅，係啦，係啦，咁啊同埋咧，我跟住咧我就再睇翻要寫幾多字數啦咁樣，咁我咧就發覺咧原來係我10倍，咁因為我睇翻我嘅 introduction，即係 chapter one 咁樣，即係而家將以前係 introduction 啦，而家將會變到 chapter one 啦，咁嗯。我咧就嗰度400幾字，咁但係將要咧就要寫4000幾字咯。係，咁啊，其實話多唔少嘅。如果平時寫開，就算中文好啦，其實幾千字好快。不過咧，要將佢成為一啲專業嘅字咧，就好難，又要擔心咧，會唔會有太過 AI 啊，或者自己用自己嘅文字寫得太過簡單啦。所以呢度都係花時間嘅，係啦。咁所以有心理嗯嗯準備咧，可能來來回要交10次，或者咧你嗰個structure 有機會又再修訂。咁呢個咁大件事。過程咧。係啊，咁啊，因為有個向度唔同噶嘛，同埋呢個咧係幫你諗一個背景出嚟，點解你要做呢個題目嘅？咁但係當喺過嗯程裏邊咧，你又會修訂，或者咧部分成日有啲俾啲意見你嘅，咁係呢個過程要慢慢享受啦。真係㗎，我覺得係一個學習嗯，過程嘅，係因為以係啊。往可能自己用自己嘅背景咧，或者之前做碩士論文或者學位嘅過程咧，同今次咧博士論文係真係完全係唔同，另外一個境界啦，嗯好似我哋嘅背景咁嗯樣。係啊，Andy 啊，你今日要問我哋咧，係咪要交4000字咧？點解你無端端有呢個問題問我哋嘅？哦，因為咧，我啱啱尋晚咧就上埋第4堂嘅呢一科 咁就完成咗 ERM，啦。係啦係啦。咁我 before 前嗰幾日咧，我已經揀咗 final 2個題目咧，就交俾阿 Doctor Mark 叫佢幫我望一望，睇下有啲咩 comments，同埋咧幫我執一執佢。咁咧 Doctor Mark 好錫我，過咗2日，尋日咧就話俾我聽咧佢點樣 adjust 我個題目啦咁咯，佢即刻俾嗯，個反應好快啊，咁所以我而家有2條題目揸手，揀邊一個好啦咁咯，係啊，咁好好嗯，喎。係啊，好錫我，真係好錫我，真係好錫我，佢即刻攆咗，同埋咧已經講埋即係第一條題目係咩類型，你可以用咩類型做，第二條題目又可以用咩嘅類型做，已經係又收窄咗個範圍啊，咁哇，好嗯，真係好好人啊！喎。係啊，所以我點解問你係咪4000字咧？我想
我跟啊 Doctor Ma 學同跟你哋兩條 path 嚟㗎嘛，係咪？咁所以會唔會有啲唔同咧？係咪要交嘅嘢會有啲唔同咧？交嘅功課嘅程度會有啲唔同咧？咁咯，我就想即係比較一下係咪有分別嘅咧？咁咯，係啊，如果你嗰、嗯個到時你交 proposal 咧，其實 reasonable 嘅，你唔會話超好多字咧，其實唔係話太大，4,000、4,500唔係大差距。咁你當然唔好5,000至6,000字咁樣啦。咁但係裏邊啲有 reasonable OK 嘅，佢都係會過，講真。但係你有係啊。冇經過呢一個之後咧，已經諗定個心水嘅題目，要朝住呢個方向去啦？有啊，其實我你講下再頭 Andy。係啊係啊頭即先係兩個你揀一個啦，你揀係啦，一個。我兩個已經要揀一個㗎啦，而家要揀一個㗎啦，因為其實冇時間去再花㗎啦，因為其實我嚟緊呢個月就要做 proposal 啦嘛，好似跟住你哋咁去做個 proposal 啦，咁所以而家諗定個題目就啱㗎啦，因為希望唔會改太多咯，因為一改咧，即係話咧有機會同個 impact 咩唔同咧，我寫嘅字數會少過你哋㗎嘛，因為我好多字數已經喺功啲啲啦，課裡面係啦，所以咧。我而家砌嘅 literature 咧就會 become part of 第日嗰個 final 嘅其中一部分嚟嘅。如果我轉得太多咧，我前面就會嘥咗咯。係係係。係所以我就要啊，跟翻住好 stick to 咧，盡量唔好喐。咁我嘅功課改嘅嘢就會少啦。因為你而家而家俾就好似砌 proposal 緊積木咁樣咯，一係個啊。咁搭上去。係啊係啊，係啊。因為我而家交個 proposal 就其實等於差唔多20%個論文啦，我估計嗰個 proportion 咧應該咁啦。咁如果我唔想後邊會再重新做過咧，我而家要做定啲貼題嘅嘢咧，就會慳啲功夫咯。係啊，係係啊，係係所以就要即係睇下個分別，即係你哋上次做 proposal 去到而家個 proposal approve 嘅嘢爭得多唔多啦咁咯，即係想了解下呢個哦，情況。係啊。係，因為係我相信我個題目係比較容易啲，我形容啊 easy job。咁啊，佢改我嘅嘢唔多。咁啊嗯，Kara 係個題目有少少轉咗嘅。咁我覺得改嘅嘢又唔係話叫多，即係真係就係啦。係啲字啫，咁佢係啦係啦。都係 agree with，都係嗯一樣，都係話嗯個細路仔即係點樣去啊？本來我就用 Foster 嗰個ASD，即係自閉症同埋 ADHD 嗰啲嘅細路仔，佢個讀書嘅能力啦咁樣。嗯咁佢咧就佢就唔用 Foster 個字啦，就用 support 咁樣，即係佢會用係正面 evaluate 同埋啲咁樣， support。係啦，係啦係。 ，evaluate 同埋 support。我本來咧就係用 investigate 同埋 foster 咯，咁佢就而家用咗係evaluate 同埋support 咁樣啦，咁用呢啲字眼有啲唔同咗咯嚇。頭先阿 Andy 講嗰個咧，就我哋一路都我一路都係會 question 嘛，因為你5科咧，你其實5嚿嘢咧，你如果係針對翻你嗰個課堂裏邊嚟寫咧，未必係你呢一個 proposal 嗰個題目咯，即係變咗咧，你之前你交咗2次功課啦嘛，咁你交咗2次功課嘅話，你真係你而家到呢個階段咧，就做 research method 咧，裏邊就係要盡量要用翻嗰2嚿嘢，嗯嗯。我覺得呢個係真係難啲咯，嗯我覺得。